歐洲飛機製造商空中巴士 A330 完成及交付中心嘅建設，星期三喺天津開工。呢個係歐洲以外嘅第一個廣體客機總裝廠。空中巴士嘅行政總裁布利葉同中國國務院發改委副主任林念修以及天津市副市長段春華等人出席咗象徵住建設動工嘅儀式。空中巴士總裁布利葉話：新嘅 A330 完成及交付中心，標誌住空中巴士國際足跡嘅新里程碑。空中巴士喺天津嘅完成及交付中心喺2017年建成之後，將會接收從法國圖魯茲飛嚟嘅 A330 綠皮飛機，根據客戶要求對飛機噴漆，並且進行客艙內裝飾。2017年每個月將會交付一架飛機，跟住落嚟2年將會增加至每個月交付2架。之前空中巴士窄體 A320 嘅總裝線已經喺2008年喺天津投產，並且已經累計完成總裝大約260架飛機。中國係亞洲最大嘅飛機買家，雖然中國經濟增長近年嚟開始放緩，但係不斷擴大嘅中產階級以及海外旅行人數嘅增加，特別係歐美等國家對中國遊客簽證放寬，增加咗中國民航業對飛機嘅需求。對此，歐洲空中巴士公司充滿信心。空中巴士嘅行政總裁布利葉話：The economy is slowing down. This is true globally. This is not true for our market. And we believe that for the next 5 years, a plus 10% growth year on year on already the second biggest market in the world, meaning it's extremely important, is a very cautious assumption. 布利葉話：中國而家嘅機型主要係窄體飛機，但佢認為未來中國會需要更多廣體客機。佢堅信空中巴士 A330 完成及交付中心將會一定能夠成功。空中巴士公司預計中國今後20年將會需要5400架新飛機。中國官方嘅數字顯示，2014年中國人到海外旅行人數首次突破1億人。中國係空中巴士嘅最大市場，佔該公司喺2015年飛機交貨近1/4。之前，中國國際航空公司宣布將會耗資29億美元購買12架空中巴士飛機。而另一方面，美國飛機製造商波音公司亦對中國航空市場長期需求持樂觀睇法。波音公司喺舊年宣布計劃喺中國建設一個完成中心，組裝波音737客機。波音舊年向中國出售咗300架飛機，價值380億美元。中國係波音同空中巴士公司競爭嘅重要市場。空中巴士喺中國市場嘅份額從2004年嘅27%上升到目前嘅大約50%。美國之音電視報道。